位美人出嚟一齊多謝大家好唔好啊？蔡冠為呢個演唱會咧，付出好多勞力同埋體力，啲磅數咧就隨住嗰啲日子一路咁減落去。咁我覺得佢付出咧係為大家嘅，我哋大家俾啲掌聲佢。多謝，好多謝你。我哋秋官錫得我哋多啦，不如我哋齊錫翻佢一啖，好唔好啊？我先。我享受。輪到邊個？我要錫額頭啦。打個印喺度。我鬼婆，我同你飛吻啦！哇，咁好似唔夠喎。咁樣唔夠，唔好喊。好多謝你哋嘅支持，好難得，你哋能夠咁支持我，一直都唔幫我手喺台上，我諗你哋都付出好多嘅咧。做嘉賓邊度做到咁麻煩㗎？又要排又成，咁又講翻我自己，由開始到而家咧，我一定要撐住落去。實在我真係好辛苦，真係頂唔順。咁如果大家係唔滿意嘅話，好多謝你哋，功勞係你哋嘅，多謝各位，多謝。情意繞心中有幾多重，仇恨又卻是誰所種？情仇兩百分，愛中必有恨，人如紅燭，忘情戲愛，世上有真英雄。常人只許讓愛恨纏心中，難忘你，因心我偏偏有恨。